喺課室度嘅，係唔係今日有啲咩活動啊？係咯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今日係多語學習日啊！你快啲同我哋一齊去玩啦！係喎，今日係多語學習日喎。等埋我啊！我未玩晒，但係我覺得今次呢一個係最好，覺得係我中意玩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個探險係好玩嘅。嗰排星球嘅嗰個遊戲，因為我覺得佢可以鍛鍊我哋嘅記憶力。經過自己人2、1。